嗱，正所謂養狼狗咧就咬心口，唔係學佢嗰個邏輯講嚇，佢帶陳大人出身噶嘛，係咪啊？總之咧，通常嗰啲咧撲街咧，即係嗰啲人渣黑社會啊，裏邊嗰啲人咧，即係到最尾個大佬咧，通常都係俾下邊啲人捅鳩死嘅。咁咧睇撚住嚟啦，咁啊大飛玩完。哦，唔係，大家有冇睇《野獸刑警》啊？野獸刑警啊，譚耀文個大佬啊張耀揚啊，咁啊點死㗎？咪俾佢條僆咪就係咯，懟死咯。即係阿陳大雲講一句：你90日之後你唔還錢，你咪準備喺頻道冇咗咯。咁喺咁嘅情況之下會點啊？大飛？咁我算唔算提咗阿陳大雲啊？頂！嗱，即係有生殺大權。唔係，係啊，陳大雲如果想大飛幫佢含撚咧，咁而家就不得㗎啦，應該。佢想攞翻啲錢先嘅，估。唔係咁大飛幫佢含到好難，好舒服喎咁樣。係啊，好爽㗎，係啊。你又知嘅？你試過啊？邊個買奶茶？等係大飛買俾陳大雲飲啦，呢單嘢。嗱，因為表面上咧就而家陳大雲就係上帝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係啦，嗱，我都係咁樣講啦。表面上咧，大飛好似贏咗啦，其實喺我眼中咧，嗱，佢中咗2個紅牌啊，咁大家留意下啊。咁即係佢如果流量唔跌咧，仲繼續升咧，咁你哋可以肯定㗎啦，佢一定要俾好多錢嘅，明唔明先？因為跌硬嘅，點解要跌硬咧？你哋睇15少就知啦。15少咧，因為好多嗰啲短視頻咧 AI 創作咧就玩鳩啊大飛同陳大雲嘅，我提咗好多次，冇撚搞呢啲。你中咗咁多紅牌，真係會舐嘢㗎咁樣。嗱，其實阿15少咧嗰個頻道已經就嚟毀滅嘅邊緣㗎啦，即係話埋俾你聽啦。